我哋咧要先請我哋呢個煤氣烹飪中心嘅導師黃戰霞 Pauline， 我哋又請佢上嚟咧幫我教我哋點樣包粽啊！咁啊，所有歌手朋友留心聽住咯噃。講下材料先嚇，咁我哋今日包呢個咧就五彩紅豆粽。五彩紅豆粽咧裏邊有唔同嘅豆啦，做咗唔同嘅顏色啦，咁所以出嚟嘅時候咧嗰個粽嘅色彩就好靚㗎。做法就好簡單嘅啫，我哋會將所有嘅材料咧將佢拎嚟撈埋咗佢先。倒晒落去先啦，試過。一個四角錐體。四角錐體第一個步驟啦。係。咁所以咧就首先就拎咗兩塊。你識唔識錐體係咩？交叉咗先。交叉佢。一個 X 咁樣啦，好似。係啦，好似個 X 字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要做一個煎餅。煎餅咧就係將佢拎嚟咁樣去扣，屈埋佢。煎餅握落去啊！係啦，跟住就扣埋。再嚟多次嚇。係啦，咁就有個鍋咁樣。一個鍋。係。睇下自己中意食幾大隻啦。搞掂。Sammy 用手攬下啦你。OK， 睇下點樣包落去，而家覆蓋佢個。掹出嚟啊！係喺上面。然後將佢翹一下、兩下。係。一下、兩下咁樣喎。又扮過去另一邊，打個交叉，喺個底度打個交叉。係。但係阿 J 係依家先開始包。唔係因為佢完美主義者，佢咧決定再包過，因為頭先嗰隻唔得散咗。但係其實阿詩嗰隻咧，雖然佢自己諗，但係都有個型喺度嘅。佢嗰個。你睇 Sammy 嗰個咩嚟？好似炸蟹咁樣。好啦 ，Sammy， 等埋阿 J 之後咧，我哋一齊拎起自己嗰隻粽，咁就由我哋嘅導師咧去評一評分，究竟邊個贏好嘛 ？Alex 嗰邊點啊 ？Sammy 啊，好啦，暫時大家嗱，不如咁啦，阿 Angela，我哋講一個 Sammy 度先。好 ，Sammy， 問下你先，你呢隻粽究竟咩家伙嚟嘅咧 ？OK 㗎，有個型喺度㗎，不規則圖形咯呢個。嗱，粽咧就成三角形嘅。係。仲散埋添。係啦。其實你有冇包過粽㗎？其實係冇嘅。咁算 OK 啦，我哋當。好。我第一次包算 OK 㗎啦，有個窿咯不過。如果你真係咁覺得，都 OK 啦。咁。希望做你男朋友好開心啲啦。好啦，呢邊好似成績好啲啦 ，Candy 嗰隻。你嗰隻有冇名堂啊？請問？溫暖粽咯。溫暖粽。係，你呢隻粽可唔可以拎住啊？會唔會其實有冇飯嘅其實？我諗佢一蒸嘅時候啲粉跌晒出嚟咯。係 OK 嘅，好穩嘅。好穩嘅。阿詩就似樣。好愛心佢嗰隻。佢似喺度做嘢啊。I know what？邊度？佢嗰隻最似啊，因為有個角，唯一一隻有角嘅。Alex 有角嘅，仲可以咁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即係一隊隊嘅分咗啦。究竟邊一隊能夠勝出咧？我哋要請我哋導師問。一隊隊喎佢哋。鄭思正咧，我又中意呢隊。Alex 呢隊贏啊！好。耶！係，唔好搞事。好啦。相及詞啊！咁第二名會係邊個咧？第二名啦。第二名啊，等我研究下先。我又中意佢哋。佢應該都好難選啊！好難。我又就呢個係。邊隊？呢個係一隊㗎嘛？佢哋係嘛？係一隊。邊個係一隊 ？Stephy 同 Candy 一隊。係啦，我又中意。係啦，我中意呢個。即係 Stephy 呢隊贏。唔該晒。咁咧，我哋咧嗱，見到台邊咧。就有兩隻熟嘅粽，就係頭先你哋包，因時間關係包出嚟嘅。係啦，嗱，你哋兩隊咧就要雙手擺後邊。即係人哋婚宴玩嗰啲啊！係，你口夠唔夠大？哇！好啦，到 J 啦。J 啦。哇！哇！你個口咁細嘅。勁啊！好啦，好到呢度啦。你咪喺度笑鬼食啊！好核突啊！係。哇！好 ，Stephy。唔理你㗎啦。冇理由我哋唔好扮細口喎。我將佢擺翻上去嘅。好啦，係少啲懲罰。精神啊！我哋先攬住先，攬住先。因為其實咧都要話翻俾所有朋友聽啦。當然啦，我哋呢啲總盒咧就可以喺煤氣客戶中心啦、惠康啦，同埋咧係名氣加義賣坊咧都可以買到嘅。咁啊，每盒只需要29.9嘅啫，其實啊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係咪應該請所有歌手朋友呼籲下我哋一間賣粽嘅事情啊？又有粽食，又可以做善事，大家記住嚟支持啦，知唔知啊？咁我哋 fans 聽到啦嚇，就試啦。喂係喂買啦喂。咪睇埋你揀啦喂。好啦 ，Candy。包多啲，唔好似我哋咁樣。希望大家包靚啲，突然間冇聲知咪。Team power, team power, team power now. Team power, team power, team power now. Team power, team power, team power now.